迪欣湖啊！我哋今日就係，哇！呢頭髮香啲。我哋買咗好多嘢食，雖然買咗好多嘢食。哇！我諗住拼定嘅，但我哋冇錫。唔緊要啦，坐地下啦，到時。係咯，坐地下。我哋嚟到迪欣湖啦！迪欣湖啊！我哋冇人借呢個，因為我哋冇準備不足。我哋有壽司，壽司。我哋有好多嘢食呢度。嘢食。着條褲啊！係我啱啱坐咗幫你飛嚟着條褲啦。冇。好曬，其實唔曬咯，但係我唔知啊，好曬。我哋終於攞咗揾到揾咗人借第二塊，我哋而家可以瞓啦。做咩啊你？係啊，屌！袋嚟嘅啫。瞓低少少，我喺牙住到嘢。嘿！耶！真係好曬，真係啊！擘唔開隻眼啊！ This song is calling me. What's that? Who's that? 好，cut 咗佢。睇下相先。唔得，好曬嘅濃度。呢個評分22%。快啲擦！聽啊啲相，啲人用我露底，就唔係露底。咦，我中意呢個。着鞋先。唔係啊！坐到啲嘢咁樣啊！呢個人又污糟喎，呢個污糟，你自己做。唔係啊，你起身先，我幫你搞掂。咩啊？你望下你個電發生咩事？哦，係喎。啊！笑死我啦！你乜鳩啊？哦，你爆粗！買咗好大張相。喂，我哋去踩單車未？我哋諗住踩嗰啲。咁你揸機啊？嗰個站咩機？呢個係石文培，佢做咗啲 highlights 啊。好耐咯。頭先香港就唔似嘅，咁去完美國歐服咯，去完美國之後咧，咁佢啲 highlights 咧就好似過咗海咁樣就。越使越淺嘅。咁樣咧，呢個就係石文培啦。咁樣咧，佢咧就唔搽 cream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喺迪欣湖啦。個絲襪就爛咗。睇我哋件衫。睇我哋件衫。送俾佢。我哋一樣電話嘅。我送俾佢嘅個電話。我哋一樣指甲嘅，差唔多。Vlogmas，耶！我哋咧本身諗住踩嗰啲船啦，水上單車咯，但係佢話我哋唔夠18歲。我之前踩過咯，我之前踩過都得。好 sad，我哋頭先一直都係 plan 樣嘢事去啦，跟住，總之唔好抌咁膠袋住，我坐多陣咯。唔緊要啦，我哋玩下個公園啦。好 sad 啊！我睇你先。我錄緊你啊！好 sad 啊！我哋冇得玩咯。而家冇咯，玩手推咯。個蝦係知道嘅。我未見到。
咯，而家到佢嘅前。我哋玩咩啊？而家係聽嚟到迪士尼玩呢啲嘢咯。我哋唔喺迪士尼啊，而家。唔幽默。信咗。我哋玩呢個。會啊。好驚佢用一隻手。好窄啊呢度！我都預知下場咯，定係咩料啊？聽我妹下次見呢個迪士尼係應該係 Christmas 啊，唔係下年嘅事啦。因為我俾一齊 summer 都唔會嚟㗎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寫咩啊 Authorized personnel。呢個迷宮嚟嘅咩？係咯。係咯。Oh no！我哋去錯啦。我哋啱啱入咗去嗰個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有個男人同個細路，我唔知佢哋做緊啲咩，跟住佢錄緊片啊嘛，跟住我就指住佢哋咯，跟住原來係個細路屙緊尿，因為我唔知。哎呀，人哋影相。喂，冇咁窒啊！耶！擦開有條你俾人打過？好驚啊！香港點解可以做咁開心？你以為啲咩？你以為係？冇以為佢同佢個女喺度睇緊啲花。真心。因為我哋食得太多零食嘅關係咧，太多零食嘅關係咧，我哋而家要睇呢站，佢有冇影得？有啲時間執嘅影我哋真係冇影得。好辛苦，好攰啊！我已經好攰啦，好攰啊！我真係好攰。我試下30秒。好攰啊！不如嚟多 round 啦，嚟多 round 啦我哋。好攰啊！有呢個刺激性。刺激啊！我要做冇咁 guilty 咯，我翻屋企就唔會做㗎啦。嘈啦就。